磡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，一街之隔，嗰邊紅館每晚都喺度開 show， 呢邊殯儀館又係每晚都喺度開 show。生人嘅感受先至係最重要。咪就行外人同行內人嘅分別咯。你個心都唔喺殯儀。做男模全男全女傳統嚟㗎，可以嘅話我做咗啦。講過10萬次㗎啦，女人有月經，祖師人唔中意嘅。頭先啲説話聽咗30年。阿文哥，你搞清楚啊！我唔係你條僆嚟，我做嘢係唔使經你批准嘅。我1蚊都唔會攞呢條友嘅，因為我怕知道啊。如果你睇唔過眼嘅，門口喺嗰度，好行唔送。你哋男模就係負責超度先人，我哋行街就負責超度生人。生人點會超度咧？你不知所謂。我唔係㗎，生人都要破地獄㗎，生人都好多地獄。